有時咧就補翻嗰個地下嗰個階磚，咁我就用英泥啊。我睇個過程，嗰個英泥開水，開到結咯，你開咗俾支筋。佢開到去咩程度啊？佢話生得夠啊，咁一尺乘一尺嘅階磚啦，開到咁結咧就差唔多，你可以另外攞一嚿嚿咁落，要起碼咁樣先叫有效。有好似啲奶咁就唔得咯。佢係同咁樣鋪平佢咯。佢嗰啲出嚟係可以嘅，不過鋪平晒佢得。杯咧呢啲差唔多嗰個結度，但係你最覺得係要咁結，因為咁結先抹到上去咧。就乾都幾實下呢啲。如果正式佢會有啲紋咯，佢哋再較好啲。你睇佢本身灰色嗰啲咧，佢本身有啲紋理，就一嚟唔使落咁多咯。睇下多少少，佢先佢先撳落去嗰度咧就會出現嗰個得咗個效果。行翻一得。我都係睇得上。